劇集幕後玩家拍咗差唔多4個月，呢日一眾主演演員包括黃宗澤、蕭正楠、張繼聰等齊齊出席殺科宴。拍咗咁耐，終於殺科，一班演員應該好開心啦。Bosco、Edwin 同阿聰仲因為咁而 friend 咗好多添。雖然有一班好拍檔一齊拍攝，但係 Bosco 就話拍呢一套劇其實都幾辛苦㗎。最辛苦我同阿聰打交場都辛苦㗎啦，我哋半夜話又唔夠瞓，半夜流流又要打場交喎，打完交之後我仲入廠喎，我真係咩人生嘅喜樂真係好大。先俾人劈，因為拍一場我俾人劈嘅，俾人劈完之後同佢哋打場交，打完場交仲要入翻廠，幾鬼凄涼。跟住第二日又拍翻嗰啲清兄道弟嗰啲戲喎，好跳脫㗎，我哋係啊，好跳脫。係啊，我今次都幾多場面，即係我諗一齊有好多場面好難忘啦。各自另外拍嘅，即係我哋嗰啲線有都好難忘嘅。我覺得呢個戲係大家都好俾心機拍，同埋係真係有幾值得期待睇嘅場面。除咗3位男演員之外，呢一套劇嘅另一大亮點就係 Edwin 同黃翠如啦。日前佢哋喺九龍城拍攝其中一場戲，劇情講述翠如讀愛的宣言向 Edwin 求婚。提起呢一場戲 ，Edwin 都不知幾咁回味啊！翠如同你求婚㗎嘛？係啊，係咩？冇扮招啊！穿得嘅咩？幾特別嘅，即係呢個嘅求婚旅程。本來我同佢求嘅，咁啊搞到即係死人妙賴咁嘛，又搞得唔好啊，戒指又唔知跌咗邊啊。兩位兄弟同我喺九龍城度，啱啱就係簡正潑水節嗰日咧，就走去拍。哇！大家係熱烈到咧，喂！我哋拍嘢唔好淋啊 boom 已經一盆水淋到埋塊面度。但係我冇義氣嗰次，我自認我冇義氣，因為我飛走咗。咁我係要後補嘅，咁你兄弟幫我食晒嘅，我多謝嘅，我多謝。呢個一定要俾廣大觀眾知道，我哋潑水節嗰日咧，我哋就當然係都明白所有市民好中意我哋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入到九龍城嗰條街，可以話係俾萬嘅人一齊射啊！俾嗰啲水啊，即係佢哋啲街坊好好啊，佢哋專瞄咗你隻眼嚟射嘅。咁就係啦，又同埋喺3樓淋啲水落嚟咁樣。